各位同事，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仔。呢個就係我讀書嘅時候，我哋教授講嘅一個好顯淺嘅一個故仔嚟嘅，但係我覺得幾有用。故仔係咁講嘅，就係一個農村莊入邊咧，就有兩兄弟咁長大成人啦。啱啱開始為佢生活煩惱嘅時候咧，佢村入邊咧個水源枯竭咗，好耐冇落雨，所以咧就冇晒水。大家村民咧就要為咗水源揾水而煩惱。兩兄弟咧就開始為咗村入邊大家共同嘅理想同埋共同嘅生活，就去揾水源啦。要去到山腰，即係半山腰嚟有一個湖嗰度去擔水，先攞到水，先可以生活到。就兩兄弟就同村嘅村長講，就係話我哋嚟負責運啲水落嚟俾啲村民飲嘅同埋生活嘅。同意啦。大佬咧就好勤力，就買咗一大堆嘅水桶，就日日上山去擔啲水落嚟，擔咗2年。細佬咧就買咗一堆嘅水管，喺度鋪水管。大佬就話俾阿細佬聽話：哎呀，細佬你努力啲啦，你唔好咁懶惰啦，跟我上山去擔水啦，日日擔水，你日日都賺好多錢㗎。細佬就唔理佢啦，即係照樣係喺度鋪水管。到2年之後咧，細佬嘅水管就鋪好咗啦。打開個水喉管咧，一開啲水就嘩啦咁出嚟嘅。大佬咧就冇晒生意啦。大佬同細佬嘅實力咧就2年之後就見分曉嘅。呢個古仔講啲個思想，主要嘅思想道理係咁嘅，就係話其實好多嘢咧就唔可以行捷徑，你就要鋪水管，你要打基礎，你係要慢慢累積你嘅網絡同埋你嘅資源嘅，唔係一步到位嘅。我翻咗嚟香港搞香港光電咧，就已經2年半啦。一開頭嘅時候咧就都好辛苦，到而家都係好辛苦啦。到而家都仲未係一個解放嘅階段，但係辛苦我哋喺度鋪緊水管嘅。我遇見好多唔同嘅施工隊啦、合作伙伴啦、客戶啦、唔同嘅業主啦，見嘅人唔少啦。好多人都喺度行捷徑嘅。包括我以前有一啲嘅股東啦，就係行捷徑，就諗住話掹車邊，大家一齊上，就用你嘅力量幫我去爭取啲嘢啊有好多施工隊咧，又係行捷徑啦。諗住話學到嘢啦，我就乜都可以做到啦，就走咗啦。同我哋變咗係我哋嘅競爭對手啦。呢啲有好多時發生嘅事嚟嘅。但係咧，我一路行落嚟咧，我哋都好辛苦，我又好辛苦啦，我壓力又好大啦。大家同事貢獻好大，同埋大家同一條心去做好多嘢嘅。我哋鋪完水管鋪到依家為止，我哋係今年就可以去到另外一個階段啦。我哋好多嘅競爭對手可能已經死鬼咗啦，或者係半路中已經死咗啦。話佢哋又好辛苦，但係咧為咗行捷徑啦，佢哋覺得已經學到嘢啦，就已經可以做。你如果睇翻太陽能嘅行業或者太陽能呢個市場入邊，我分開2種唔同嘅大嘅市場，一個係村落市場，一個係工商嘅市場。你睇下我哋而家就已經係轉咗型嘅啦。我哋大多數嘅精力同埋時間都係做啲工商嘅，唔止係 EPC， 最緊要係做分成。分成係咩意思？即係我哋做投資嘅。我哋已經去到一個階段，我哋可以揾到啲資金嚟幫我哋手。我哋係做一個投資嘅平台。我哋就唔係咁辛苦係可以做，就淨係做嗰啲工程嘅公司嚟嘅啦。我哋已經有個變化嘅。古仔嚟講咧，就係話我哋一定要腳踏實地，日日諗住點樣鋪水管。我哋諗嘅係2年之後嘅成績，兩年之後嘅成果，唔一定要而家就即刻可以攞到。公司又好，個人又好，大家都一定要咁樣諗嘅。唔好太計較，唔好太計較而家嘅得失，又唔好太計較你而家付出多少少，因為將來嘅得益咧係多過你而家諗住
所得到嘅得益好多好多嘅。所以咧，鋪水管打基礎呢個係我哋同一個團隊嘅所有人核心思想入邊嘅其中一樣嘢。我哋有4句説話啊嘛，團隊精神啦，團隊協作，專業創新，品牌效應同埋分享共贏。咁啊，分享共贏入邊嘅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一定要諗住打基礎，唔好行捷徑，不斷咁學習，不斷咁提升自己，好唔好啊？多謝大家。